咩係登高啊？登高你唔知係咩？社交網站啊，醒少少啦。佢哋都唔識噶啦，係交嚟啦。你做咩啊？過嚟。嚟啊！跟我食咗。咦？做咩衫都換埋嘅？梗係啦，我地頭啊嘛，醒少少啦。交入嚟啊！登高啊！嗱，就咁嘅，嗱，就少咁。哦，嗱，得咗啦。有冇勁咩？真係啦！走啊！你兩個不過都係幾個人啊！下一個冇朋友，借住500蚊嚟食下先啦。500蚊啊！我幫你攞住先啦。好啦，1、2、3、4、5，500蚊。好，唔該啊，下次還要還翻俾你啊。記住還翻俾我喎。得啦，好啦，聽日揾你啦。好啦。唉，早知唔好咁易信人啦，俾人呃晒啲錢啦，今個月都係食谷種啦。車輪輪馬燒燒，同人弓箭各在腰。唔得，輸得好悶，想登高睇下歷史大師。唉，今日發成績表啦，整10幾個單位，咁硬班啦，實俾阿媽打到稀巴爛。唔知上到登高，唔上到連枝眼啦，好溫習。咦？但係玩登高玩成點先？咦 ？OK 喎，教育佢哋車唔問下你點啫？咁我未見人嘅。唉，最衰都係你啦，教上登高，搞到成績差晒。係咯，最衰都係你啦，搞到我俾人呃晒啲錢。你有冇諗過，你哋係唔知點樣正確使用社交網站呢？如果想知點樣使用嘅話，去片啦。我估啊，絕對有啦。平時同你哋上堂嘅時候咧，咁多人瞌眼瞓，除咗話打機之外咧，其實社交網站都佔咗一個好大嘅比重咯。一方面咧，佢係真係係一種好方便嘅工具嚟嘅。即係有陣時我哋發布消息啊，想通知學生啲嘢咧，即係擺咗上去之後咧，即係馬上已經啲學生已經有回應，呢顯示佢哋嘅威力咧無處不在。對學生嘅好處可能係方便咗佢哋同同學之間啊、朋友之間點樣去溝通啊，同埋可以方便佢哋睇到同學仔最近發生嘅消息嘅。咁但係譬如影響咧，我就覺得可能負面嘅影響會比較多一啲，即係個人認為啫。咁因為咧，佢可能有啲學生温書嘅時候都會開住 Facebook 嘅，同時間又温書啊，同時間又睇 Facebook， 做咗個背景咁樣一路睇。咁佢以為咁樣係 train 緊自己，但係其實實質上咧，其實係影響緊佢哋温書個時間要再長啲嘅。咁
另一方面就係入邊嘅資訊咧，我都覺得佢哋未能夠好好咁管制到嘅，有好多譬如負面嘅 status 啊，或者係好多唔同嘅資訊，佢哋冇管制嘅時候，中學或者係小學生，佢哋自己都唔識得去分段邊啲究竟適唔適合去睇啊，咁變開佢哋可能會收納到好多唔同佢呢個時間唔應該收納嘅資訊啊。我嘅例子呢，就係因為上得太多社交網站而導致升唔到班。我哋揀呢個例子嘅原因呢，係因為我哋收集到啲資料係有關青少年每日上社交網站嘅原因呢，都會高於2至3個鐘。咁樣會導致我哋浪費咗好多學習嘅時間啦。我哋都留意到身邊嘅朋友因為過度上社交網站呢，而導致升唔到班。我哋係想大家知道沉迷上社交網站嘅後果，同埋多啲關心自己嘅學業，分配自己嘅時間。就喺社交網站上面識咗其他陌生人，同佢去街之後呢，就最後俾人呃咗咯。我哋喺問卷方面呢，都發現到有好多人提及呢個問題。正所謂有心人裝冇心人，諗到有好多人都會俾人呃，所以就拍呢條片警惕其他人唔好俾人呃啦。